於借你個肚，借你個女嘅肚去生仔？咁如果唔係生仔生個女咧？我冇有個男人認唔認啊？我只係做思想工作，叫佢幫下個細佬。我唔係，你幫個細佬係你父母嘅職責嚟㗎。咁佢嫁得有錢唔好咩？佢肯嫁啦咩？你個男人肯定要娶佢嘅咩？你點肯定個男人要娶佢咧？啊，你講唔係嫁，人哋仲有老婆，點樣講得係嫁咧？人哋而家係要你個女攞個肚咋？咁如果你個女個肚唔爭氣生個女咧，你包係仔㗎啦。生個女又繼續生咧，繼續去生。咁你去生嘛？仲有啊！佢嗰個男人冇離婚，如果個女真係答應你同嗰個男人生做知三當三，到個原輩發現咧，去告你個女，分分鐘要入去噶，你就真係害咗你個女一世噶啦。姐姐，咁你想點啊？你覺得咧，佢係應該要贍養你係咪？姐姐，我希望佢俾翻啲禮金我啦。點解要俾禮金你？唔係，姐姐，我而家先問下你，你救咗你個仔，你而家你個仔係咪光宗耀祖咧？我想問下你，你而家你個仔係咪光宗耀祖？係咪好叻仔？冇叻仔啊？定係衰過貼地？肯定好食懶做嘅，要你咁嘅教育方式。所以而家你冇辦法，你又想揾翻個女啦。你要禮金係咪？你就想要禮金定係點樣？係啊，我想要禮金，我養咗佢18年都冇有。唔係你好意思仲問個女攞禮金嘅？結婚都冇睇我。哦，即係結婚都冇叫過你係咪？係啊，結婚而禮金又唔俾我，點解要俾你咧？咁佢而家白跟咗人哋係咪？白跟咗人哋定點樣？冇有白金啊，但係佢禮金就冇俾我。唔係啊，佢就咁跟咗人哋，佢啲禮金佢自己收咗定係點樣？係啊，佢收咗啊。小圓其實佢而家就佢個女同佢斷絕咗關係，佢而家個仔咧可能就已經真係難聽啲講啊，衰到貼地嘅，佢冇辦法，佢想揾翻個女。嗱，我冇估中，我冇講錯嘅就係咁。佢以後使唔使養你先啊？我想問下你個女以後使唔使養你先啊？如果你有事，我希望佢養我啦。咁你個仔咧？咁你個仔養唔養你啊？兩個都養啊，兩個都要養啊。咁你個仔有冇本事養你？你個仔依家做緊咩啊？依家你仔依家做緊咩啊？唔係啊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個仔有冇本事養你啊？依家佢正讀住書啊。讀書？10年前讀書，而家又讀書？讀研究生嘛，讀到研究生。有冇咁叻啊仔啊？問你有冇咁叻仔啊？拎明問下你，一個愛打交嘅人，打到人哋眼都盲嘅，一讀到研究生，10年後到研究生喎。講大話定係講真啊？人哋講，我老公翻啦，唔講啦，我老公翻咗嚟啦。咁你又證明你有好多不可告人的秘密。我估計應該佢個仔係應該入咗去坐監就真。我都想講。唔係講笑，我係認真嘅，所以我點解一問佢個仔而家係咩情況就係咁啊？應該就係去咗坐監啊！如果咁樣就研究生咪入咗去讀研究生，冇錯啊，研究社會啊嘛。我覺得係啊嚇，唔係講笑。99%。